講翻你頭先，都唔記得咗。話你諗起啲咩啊？嚇咁肉麻唔要。冇，我今朝其實咧唔知，我有同 Ivy 講嘅，我有話咧入到嚟之後我唔知點解聞到以前嗰個味，可唔可以 hairspray 可能同一個味啊？但係你日日都噴喎。唔係，但係即係佢哋以前，即係我哋以前唔係用我哋嘅即係呢個 facial sponsor 嘅 hair 即係 makeup hair team 㗎嘛，咁所以咧就可能用翻同一個 hairspray。我今日入到去佢哋嘅 makeup room 嘅時候經過啦，然後就聞翻，哇，係造星4嘅感覺啊！咁唔係㗎，佢係講我聞到造星陣味啊，咁樣。我聞到星味啊！好。跟住我大概講下我包裝一下佢講嘅嘢，類似就係即係唔敢相信我哋係喺嗰度，即係唔敢相信我哋其實當初都係咁樣比賽，跟住都好彩我哋有咁樣去做呢個選擇咯。跟住我都有分享翻，我都覺得好 unreal 啊！即係哇，當日我哋咁緊張，今日我哋嚟到兩手揈揈唱完又喺側邊睇下咁樣，咁我覺得戥佢哋好緊張。係嘅，係我嘅。頭先咧，我要講，我唔係馬後炮，但係我頭先喺後台準備上去嘅時候，我有同我哋啲同事講，我話我哋開個賭盤，我開 Tella 冠軍咁樣。哇！你有冇開到先最尾？我開咗5蚊咯，我後悔冇開。呢個籌碼啦，起碼都係嘛？我哋平時1、2蚊嘅咋，我哋人生最大㗎啦。有10蚊。有10蚊係。咁有邊個係你嘅陣營嚟？當你開話 Tella 嘅時候，邊個同你一齊買佢？冇啊！佢哋聽唔到，因為我排最尾出場。我聽到拉文佢話我買咗 Taylor 1000蚊咁樣㗎。真心咩？因為佢同邊個賭啊？我唔知啊，同自己賭。因為我哋一齊喺後台嗰度咧，好緊張咁喺度睇宣佈冠軍。係我哋公司所有 artist，跟住就臨尾係拉文講咗呢句。係啊。因為大家都我自己係 surprise 嘅其實，因為我覺得即係唔係話非常主流啦，我覺得我自己覺得，但係我係好中意佢 rap 同埋佢嘅創作，係，好有 power。喺個心入邊咧係想投佢，但係覺得哎呀，可能觀眾又中意啲主流啲嘅嘢，會唔會唔係佢咧咁樣樣？但係你哋兩個都有 part 住啲參賽者表演㗎。係自己嗰個咩啊？哦，我有啊，我投咗㗎，我投咗 Gordon 㗎。你投嗰陣時。係啊，咁你嗰係咯。我頭先未攞到個電話住，係係收咗。都好大膽喎，佢有摸你 pat pat。係啊係。係咪摸落去啊？摸落去。我都覺得要摸落去啦。我都係啊。係啊係啊係。尷尬㗎嘛。其實 Bosco 咧係一個人細鬼大嘅表演者嚟嘅，係即係佢年紀細細，但係佢表演嗰個壓台感好強。係有時都俾佢震撼到，因為佢踩落地下嗰個力咧係大力到震爆㗎嘛地板。佢勁反差咯，即係佢一同你跳完，跟住佢講嘢嘅時候，佢係即刻好乖又好咁樣。但係佢個表演力係好強咯。我喺台下面睇嘅時候，覺得哇，佢真係天生係適合做呢個舞台。係啊係啊係，真因為佢係。唱歌又唱到啦，跳到啦，又好有台，又好有自信，而且我覺得佢係一個幾有 sex appeal 嘅人嚟㗎，其實。係啊係啊係啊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未合作嘅時候睇佢 performance 已經有呢個感覺。咁係幾吸引㗎。你其實都幾支持你哋嗰 part。係啊。點解你唔解開佢出3樓？係咪好想睇啊？付費解付費解鎖。連結喺度。下次幫你解鎖。展香係啊，冇錯。我覺得 Gordon 其實佢就係一個非常之熱血嘅鋼鐵大直男咯。即係其實我哋嗰個 sexy 嗰樣嘢，嗰個 connection 係用咗好多時間去執啊。即係我哋排舞師用咗好多時間去幫我哋執，跟住但係佢係超勤力、超級勤力，係譬如我哋自己約練習啊咁樣啦。佢係咪都話 OK 啊，好啊好啊，跟住我哋係自己練咗好多次咁樣咯。係啊，所以係非常之好。其實佢都好勤力，因為全部都好勤力，都係咁，即係啊我哋係練到咧臨去澳門之前咯，因為第二日已經要去澳門啦。佢前一晚都仲話可唔可以練多一陣？我話好啊好啊好啊，所以其實都係對表演係好執着嘅。係，我覺得佢哋好有團魂啊！即係佢哋係會呢個人表演，佢哋一定係喺隔離睇住啊，或者其實佢哋早早就知道大家嗰個表演 item 係乜嘢咯，原來。即係佢哋唔介意俾大家知道，然後大家一齊去睇下點樣好啲，點樣進步啲咁樣，所以我覺得係好好。Winka 都有同阿優男優男。仲喺日本專古天樂面前唱。
係啊，其實我咧好耐冇咁緊張啦，即係我自己開 show 啊、踩台咧，我都冇今日咁緊張咯，因為驚影響到佢哋。係啊，同埋其實我覺得好微妙㗎。我係緊張原因係因為我同佢本身認識，我哋好耐以前 busking 嘅時候，尖沙咀海旁，咁佢以前係幫 MC 彈吉他嘅，咁我哋就係隔離檔口嘅朋友咁樣啦。咁如果你話緊張嘅位就係好驚連累佢，或者係都好希望可以幫佢加到分咯。但係我覺得佢喺我心目中都係 perfect 嘅，即係佢嘅低音，我覺得係現今樂壇好少好性感啦。之後佢嘅吉他我都覺得係好 sexy 咯。所以佢有啲可惜啊，三甲不入。唔會啊，我覺得會有其他公司睇到佢嘅好喎。係啊，其實佢都好適合自己做一個獨立嘅音樂人，或者係真係簽佢一個 as a solo 咁樣去做佢自己嘅作品咯。同埋佢駕馭到嘅衣着風格係啊係啊好靚啊佢。係，其實佢勁 fashion，所以我而且勁期待佢之後嘅發展。而且佢好中性咯，即係佢留長頭髮，你會覺得佢係啊，你會覺得哇好 charm 啊，即係我都覺得哇好 charm 啊又識咁樣。 scream 喎。係咯，因為公司即係傳啦，公司有一個新嘅男團，你哋會唔會期待有即係小鮮肉咁樣出現？你係咪好期待？你期待？自翻期待啊！高唔係，其實我梗係期待啦，即係因為其實我覺得今屆嘅造星全部啱先我都講咗一句，全部人都好勁啊，即係跳舞。因為要做經理人啊嘛。係啊，佢話要簽晒啲人。係啊，即係唱又得發達啦啦，跳又得啦，而且有啲係 outlook 係你會覺得佢好適合拍戲啊、做 model 啊、賣廣告，即係你會覺得哇好正啊！即係對唔住，不企 C 位最好，個個應該輪流。 Winka 咯，個都咁即係側邊男仔即係 Winka 企喺度。Winka 其實係即係哇，花樣少年少女有冇睇過？Winka 喺度。係睇嚟都有好多 FF 嘅畫面出現。唔係，即係我童年嚟嘅啫。喂，其實如果我哋公司搞到花樣少年少女都幾好。不如一齊拍啊！係咪咁多個少女啊！ 7個少女咁樣？ 7個 7個 version，套嘢百幾集。阿 Day 啱啱喺後台同阿姜攞翻張合照咯。係啊，把握呢個初次見面。冇啊，就係因為上次咁啱佢係尾場啦，咁影唔到相，咁所以就今日咁啱見到就影翻張相。哇！我覺得怕醜都好正常，但係我睇完今日啲男仔對住我怕醜好正常嘅，唔係我怕醜，跟住但係我睇完今日佢哋啲即係同今屆嘅造星嘅參賽者嘅表演之後，我就覺得其實我哋都唔係好，即係唔係好誇張，係啊，我覺得佢哋嗰啲仲誇張，我睇到勁尖叫咯，今日心靈嗰個。心靈你同係啊嗰個哇，我真係黐線頂唔㗎順啊！我即刻問，我問阿 wing 話得唔得㗎？我都係同阿優男好啲，我滿足㗎啦。黐線。唔好摸 pat pat，俾人摸我真係俾睇人哋摸人摸我就覺得好興奮咯。咁我心嚟想解話，其實邊老師建議啊？你成一定其實係我哋 C 字頭嗰個人係咪？唔係。唔係獅字其實頭。我哋自己度嘅呢 part 真係，哇係因為咧，其實本身排舞師係排咗啲比較即係分開少少嘅，咁但係我哋都覺得，既然揀得呢首歌要做呢個感覺，不如去盡啲啦。係啊咁我哋就係啊，就喂真係不如試下摸落嚟啊！呢摸呢下就姚老師幫我哋度埋，但我哋要求想再 close 啲，係咁有啲 partnering 嘅我哋都一齊度，所以我覺得 Bosco 係佢因為佢好執着㗎表演，即係佢話唔得啊心靈，我哋再練多次頭先個 timing 唔啱啊，係啊練得佢不斷練不斷練不斷我哋練佢臨 show 前都仲練緊啊，係啊，都仲摸緊都仲喺度。又唔係淨係嗰下嘅，有好多下嘅，有其他嘅。係啊，即係佢面點嘅。係啊，所以同埋佢好 pure 咯，我嘅真係。心都冇一種戥你唔蝕底，戥你蝕底嘅，因為我覺得你唔蝕底，我覺得你兩個都係冇蝕底嘅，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兩個都賺咗兩個都賺咗。 Win-win 我雙贏臨我臨出場之前有問佢，我話你中意邊一個女明星啊？係咁佢就答咗我嗱，你幻想我係佢就得㗎啦。邊個？Yuna 係啊，咁佢就話哦，咁你幻想我係 Yuna 啦，可能有啲難度，係啊，但係我幻想就得㗎。同 Bosco 跳嘅時候，你線咗一線有冇事？
哇！嗰個真係好搞笑，我自己睇翻都笑到癲咗。係啊，因為嗰下線咧，我咁樣，其實我隻腳係撩過嚟啦，跟住我見到我隻腳轉咗3個圈啊！唔係，我隻腳係轉咗3個圈嚟踩實個地下。哇！係啊，喺0.5秒裡面。你勁喎！你好犀利啊！咁樣，跟住哇好彩係啊嘛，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好擔心嘅位，即係死好驚影響個 piece 嚟影響到個參賽者，所以我翻到後台係好內疚嘅。我唔知線生有冇影響到佢，但係希望冇啦。冇嘅，仲係好好睇。好線係你哋嘅花樣少年少女。Hello 3位，圓滿完成咗呢個決賽，唞啖氣，唞啖氣，係咪好滿意自己嘅表現啊？俾幾多分自己啊？我先啦，我覺得今晚我會俾自己100分啊！真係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本身對於唱歌呢樣嘢都好大嘅心理關口啦。我覺得今晚我自己係俾盡我全力，同埋所有表演都入咗去個狀態，所以我覺得無悔㗎啦。我講下啦，我覺得今日係120分嘅，因為我都獲得評審嘅第2名，我超級開心其實，多謝。我自己覺得係即係擁有咗我自己夢想入面嘅舞台，已經係好開心、好足夠啊！同埋見到咁多 fans 啊，同埋朋友、屋企人嚟支持，係好開心。幾多分150分，唔執先，150分。係咁啊！大家都留意到你哋表演啦，當中其中一 part 即係阿師姐心靈啦，嗰個身體。佢同你傾係當時係點傾翻嚟㗎呢個？其實咧，我想講呢個係好突然嘅，我哋琴日嗰個摸啦。咁咧心靈咧就好好嘅，因為佢提議我，即係有同彭老師一齊提議，就係想件事再 close 啲嘅，即係符合翻首歌，同埋我哋風格都係咁樣，咁不如大膽少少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有呢個安排咗呢個動作啦。咁我當時咧，可能我哋點解咧？我哋入戲啊，臨上場之前，所以咧我就摸咗佢個 bell pad 咯，嗰時就。係。好，幾分鐘啊？幾分鐘？好快，好快。好啦，咁當佢話提議你叫你掃佢 pat pat 嘅時候，你有冇做啲乜嘢？其實有㗎，我講真，我想講每次練習，我隻手都係凌空㗎，我真係冇一次真係掂落去，我太驚，我真係好驚。我由第一次啦，都係隻手咧，佢有同我講我隻手直晒啦，之後咧我係咁樣摸落去啦，跟住話唔得喎，你咁樣咧好似仲猥瑣喎咁樣，即係咁樣插落去，跟住佢就叫我放鬆啲隻手指啦，跟住就慢慢摸落，同埋心靈都好，去揾咗啲 reference 俾我，就係哥哥同埋梅艷芳，佢有一首歌嘅，咁咧佢就俾咗個 reference 我，即係話你可以學下佢啲神情啊，同埋佢嗰時佢俾我個 reference 係即係可能係究竟係咁樣，之後咧咁我就入戲啲咯，所以係咯冇錯。好似話你係要人細鬼大，咁我覺得都要俾大家見到唔同嘅面向噶嘛。咁 Bosco 唔係咁乖噶嘛。誤會咗你。係啊，即係我話唔曳就真係唔係咁曳嘅，咁但係都唔係太乖咯。好似話佢係。係。冇啊，咁即係當然我都了解我嘅風評係邊個方向啦。咁但係我估我比賽中段有2個分享嘅機會啦，我都講咗一啲我好想講俾呢個世界聽嘅一啲嘢咯。即係我唔玩造星嘅話，我都係一個普通市民咁樣啫。我都係有啲志向、有啲抱負地嚟想做呢件事嘅。雖然唔係話一定要入男團，但係其實我都達到咗我想成為一個有影響力嘅人。咁其實我就係想講一啲信息俾大家咯。你做完分享之後咧，你都係眼濕濕，你分享下。又唔係嗰刻未喊，嗰刻真係未喊，但係因為我冇估到古生會問我問題啊，即係嗰下我係。哇！突然間嗰個 Minsto 嗰個 mask 嗰啲浮啲露出嚟，哇！講啲咩好咧？我都唔知點解嗰刻就我講到我心入面想講嗰句咯，嗰一刻。咁但係因為阿古生都讚你㗎，係咯，讚你勁，同埋話自己唔夠膽 comment 你嘅。佢俾面啫，項少龍係我嘅偶像嚟㗎嘛。會唔會都好想即係同下次跳下古生嘅金票合？直情想有機會同佢一齊 Way of Water 啦。哇！
韓少好襯喎，我覺得好。其實我排下同拉文嗰隻咧，我覺得有種尋秦記嘅感覺，所以記得睇尋秦記啦。咁阿 Dave 都有少少失望，因為譬如你同 Bosco 都係網友好中意，覺得係大熱啦咁樣。其實我自己不嬲都話我唔係大熱，我黑馬嚟嘅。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做到一個自己滿意嘅舞台，即係俾多人知道，即係我自彈自唱嘅模樣，同埋同師兄師姐，即係同 Sika 合作嘅舞台，我都覺得好滿足㗎啦，已經係咯。名次唔重要，我哋嚟緊即係希望都有更大嘅舞台俾大家見到咯。你會唔會覺得自己有啲緊張？我覺得我有輕微有少少緊張嘅，但係盡咗力就好啦，我覺得係啊。我就話男團咧，即係你哋知唔知會有啲咩發展嗰啲消息啊？而家啱啱完咗，啱啱先完咗，我哋鬆一口氣先啦。我哋你問我啊，問我知最多嘅，下次話俾你聽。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